我好稀啊！哇，好勁啊！佢居然車得喐我。點解呢個冇得調方向嘅？死啦球哥嗰啲吉普車佢唔要投幣，只要遙控嘅喎，但係咪嗰個投幣係都要裝喺上邊啊？我點知你我幫生產部都未放啊？你生產部話下邊我單邊拎個股票有機器，我要查個投幣儀出嚟啊！我啲話要派咗，掹到嗰條線得啦，掹嗰條線得。嚇？就掹咗條線咋？你幫阿李總講嘛，幫生產部講嘛。咁你知你話掹到嗰條線得㗎嘛？我聽嘅我投幣儀本身股票有機器咧，查個投幣儀出嚟，我一個窮啊係啊！使過呀？啊？使過。點解唔使？唔使拆？唔使拆咪唔使拆啊！使拆去如果張單都冇寫咩要紅要紅嗰啲。唔係啊，佢後邊先同我講，我出咗單之後，跟住我同老細講啊。